如果咧你真係遇到有嗰一日，即係前一晚唔知點解嗰一晚會早醒咗，但係唔關開會事嘅話咧，最緊要咧你喺嗰一日嘅即係第二日嘅 WhatsApp，你同我講翻你前一日食咗啲乜嘢，咁等我可以幫你揾到個 pattern 咯。如果真係有前一晚瞓得唔好咧，可以留意一下，會唔會真係嗰個晚餐真係太濃味，或者係真係味精多啦？咁第二留意就係會唔會真係有嗰啲麩質咧？嗰啲上次咪話想試下買個椰子豉油嘅，最後買咗未？有開始食緊啦？你買咗邊隻味啊？但係你有冇話去到出街都有帶呢個豉油啊？哦，咁好好多，因為已經好好地減少好多一啲有麩質嘅攝取咯。同埋仲有就係頭先講到啦，可能有時唔記得臨瞓前1個鐘，盡量唔好睇啲電子產品。不過咧，有冇話臨瞓前2-3個鐘都少啲接觸嗰啲白光啊？咁就非常好啦。如果真係前一晚瞓得唔好咧，其中第5點可以留意嘅就係會唔會真係前一晚入黑之後，即係太陽落咗山之後有做運動，有機會呢個就產生太多嗰啲皮質醇啊、多巴胺啊，因為本身你都比較敏感啊，即係對於壓力嗰度，所以呢一個都可以係留意。咁呢幾點咧，我就稍後喺 WhatsApp 嗰度我再 send 多一次俾你，等你有個 reminder 咁樣咯。OK，你之前咪一排咧食好多番薯，咁可能係因為呢樣嘢令到啲便便好似黏啲，但係你係咪最近食少咗所以好啲啊？所以真係個番薯，除咗雞胸當然係一個最簡單嘅選擇啦。咁喺我哋唔做7日排毒嘅時候，其實當然你都可以食魚啦，可以食牛啦，甚至係一啲植物性嘅蛋白粉咧，其實都得嘅。咁但係另一樣嘢咧，就唔好話淨係好着重我每日都淨係食一嚿雞，因為其實嗰嚿雞咧最主要係提供翻啲蛋白質俾你。如果你話營養方面嘅話咧，最主要係透過你唔同顏色嘅生果蔬菜去攝取，咁所以就唔會因為你中間食多咗一個雞胸，就好似變相啲食物好單調，日日都食一嚿雞胸，好似營養唔均衡。咁反而你要着重翻你另外嗰2餐，譬如起碼午餐啦、晚餐啦，其實可能係你嘅菜 variety 唔夠多。咁 variety 多就我哋以顏色嚟做一個主題咯。咁你要食唔同顏色嘅生果蔬菜。咁因為我見到你出街食多噶嘛，咁有時飯盒就冇辦法啦，仲要係生菜就真係冇乜營養嘅。咁你出去食個米粉又係得嗰2條菜心。咁如果你話夜晚有機會可以嗌到啲係類似小炒咁樣啦，咁我會建議譬如嗌三色椒。有蘆筍就當然可以嗌蘆筍啦，咁因為三色椒最簡單啦。咁譬如番茄啦，咁呢啲唔同顏色嘅，譬如南瓜啦嗰啲都好啲。不過南瓜啊、茄子呢啲都好嘅，但係出街食就怕會吸油吸得最犀利咯。咁就話出街好少少冇咁吸油，就啱啱講三色椒啊嗰啲咯。番茄就一半一半啦，睇下佢點樣整咯。因為如果整到番茄蓉咧，咁佢有機會加咗啲茄汁當係番茄。但係如果你話唔係喎，真係有一片片番茄，原個番茄你見到嘅，當然就係最好啦。同埋喺後續之後，我哋一路 follow up 嘅時候咧，我哋喺後期啦，由第4個月開始啦，咁我哋都會開始補唔同嘅營養嘅，所以你放心。咁我哋到時再見，拜拜。